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電飯煲簡易鹽焗雞，我係會用鹽焗雞粉做嘅。呢度雞一隻，淨重2公斤，有啲薑、蔥、紹酒。一般嚟講，一包25克嘅鹽焗雞粉呢，可以醃到1公斤嘅雞肉。但係每隻鹽焗雞粉嘅鹹味咧，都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嘅，最好睇翻包裝上面嘅說明，按佢嘅比例而用就最好。呢隻雞咧，我哋俾少少鹽省一省佢，如果有粗鹽咧，最好用粗鹽省。清除裏邊嘅內臟啦，去清呢個氣喉。我哋斬咗呢個雞腳佢，就喺呢個關節位對落少少斬咗佢。如果你嘅雞咧係做賀年菜嘅話咧，雞頭同埋雞尾唔好切走佢。我哋用呢個刀背揼碎啲薑，我哋俾少少薑汁落去隻雞嗰度，呢啲渣留返佢，大約2湯匙嘅紹酒。俾埋我哋嘅鹽焗雞粉，記得啦，裏邊都要抹勻。最後俾埋我哋嘅薑渣落去，蔥。我會擺雪櫃醃佢1晚，如果你冇時間咧，最少醃佢2至3個鐘。喺雪櫃拎出嚟嘅雞咧，我哋記得攤佢半個鐘，等佢去返室溫。如果唔係煮出嚟咧，可能熟唔透。我哋喺電飯煲底咧，俾啲薑片、蔥，呢個雞肚向下，我哋反轉擺佢落去，倒埋我哋有少少汁落去，撳煮飯掣煮佢50分鐘，中途25分鐘嘅時候反轉1次。呢隻雞就煮咗50分鐘。每個人嘅電飯煲功能都唔同嘅，你如果擔心佢熟唔透咧，可以熄咗掣之後咧，焗佢5分鐘先開蓋。
嘅雞呢係比較熱，可以稍為攤涼少少先切嘅。